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！我哋而家喺揚州，今日帶大家去周柏淮揚菜嘅大本營，食最正宗嘅淮揚菜啊！Go go go！呢度係揚州香格里拉，係比較舊嘅5星級酒店。響2018年嘅時候呢，就重新裝修過，房費大概係600蚊一晚。呢個呢係佢門前嘅廣場，係比較靚嘅，咁有門童接待，不過人流呢就比較慘淡。好，我哋入去睇睇真正嘅大堂啦。一入到嚟，哇，都有呢種高級酒店嘅香味啦，係真係香嘅，而且唔濃唔過分。大堂係非常之闊落㗎，係有好多座位可以休息下、傾下偈嘅。呢個呢就係大堂 check in 嘅位置啦，服務員夠晒多啦，後邊嘅屏風都好靚。仲有一個大堂打卡點啊，寫咗好多揚州嘅景色啊、文字啊，同埋呢度嘅特色就係周顯遠大師工作室啦。我哋要食嘅餐廳呢，就係呢間香格里拉嘅香宮中餐廳，係揚州唯一嘅米芝蓮1星餐廳。淮揚菜殿堂級大師周曉燕嘅工作室呢，就係喺呢度。不過就肯定唔會食到周曉燕大師煮嘅嘢啦。香宮總廚呢，係周顯大師嘅徒弟朱日飛師傅。聽講佢呢係學咗周曉燕大師嘅真傳㗎，而且香宮經常有周曉燕大師嘅監督，出品應該係有保證嘅。呢位呢就朱日飛師傅啦，有佢嘅簡介同埋展示咗香格里拉香宮嘅拿手好菜嘅。呢個呢就餐環境係非常之闊落，分咗幾個小隔間嘅，值得我哋呢個係有窗邊位嘅咋。環境係真係好雅致啊，行嘅係中式風。呢個庭院景係佢嘅後花園嚟㗎，食完飯呢都可以出去行一行嘅。坐低就睇菜單啦。咁菜單上面嘅圖標係咩意思？呢度係有寫嘅，注意一下。我哋就唔詳細講佢嗰個圖標意思啦。之後就睇佢菜式啦。首先呢係個季節限定嘅，季節限定嘅推薦菜式呢有陳皮花雕熟醉蟹68蚊一隻，清蒸大閘蟹時價，魚肚配虎皮椒88蚊一位，三蝦雪蟹汪豆腐1288蚊一例。毛豆年糕燒大閘蟹168蚊一例，酸辣蟹汁玻璃大蝦168蚊一位，泡菜甲魚配刀削麵358蚊一例，蟹粉豆腐118蚊一例。咁呢度菜式呢，其實有寫中文，有寫英文，有寫用料係幾多㗎。下邊嗰行字有啲細，大家可以停低度慢慢睇一下。繼續睇佢嘅拿手好菜啊！荷塘小炒王158蚊一例，松子話梅排骨218蚊一例，鹽水鹵四拼98蚊一例。蜜豆肉大盞98蚊一例，紫橙蘇式燻魚68蚊一例，梅乾菜煙燻乳鴿98蚊一例，燈影魚片78蚊一例，魚子醬文思蟹凍88蚊一例，頭水紫菜獅子頭38蚊一位，脆皮小牛肉188蚊半例。呢個睇上好貴，但係我係好有興趣試嘅，據聞係非常之好食㗎。廣寧一鍋鮮358蚊小例，蝦子腐蓉炒蝦仁198蚊一例，蝦子韭黃炒桂魚絲298蚊一例，煎香芋118蚊一例，淮安炒丸豆168蚊一例，手摸蝦仁煮乾絲98蚊一例，八寶葫蘆鴨458蚊一例。哇！呢個簡直係全世名菜嗰種啊！不過呢就要訂，如果現場訂係要等1個半鐘㗎，好耐啊！青菜豆面紅燒獅子頭158蚊一例，肉汁葱燒羊肚滾228蚊一例，醬椒蒸大白魚本條168蚊。之後呢，就係蝦米煮遼參188蚊一位，蠔皇綠頭乾包980蚊一隻，蠔皇12頭乾包458蚊一隻，燉官燕458蚊，松鼠桂魚298蚊，仲有一個就係豆面煮花膠108蚊一位。咁除咗呢啲菜式之外呢，仲有嘅，雖然係高級餐廳，但係非常之樸素啊，用一張紙嚟做菜單。之後呢，就係燉湯啦，雪蓉豆腐燉鴿蛋48蚊一位，揚州水包皮48蚊一位，竹笙老雞湯158蚊半隻，老藕煲麻鴨湯雲吞198蚊一例，仲有一啲點心嘅，伊比利亞火腿灌湯包6粒78蚊，韭黃丸豆空氣春卷18蚊一隻，黃橋燒餅10蚊雞一隻。哇，好平啊！呢度啲點心10蚊18蚊都有。之後呢，就係呢時蔬啊酒水啦。咁菜單就睇完咗咯，我哋去落單啦。咁就落咗單啦。前6最受歡迎嘅菜全部都點齊啊，咁先可以睇出呢間餐廳嘅質量噶嘛。仲加咗啲佢推薦嘅菜式添，小姐姐服務咁好，唉，我都頂佢唔順。脆皮小牛肉半份，半份呢係有4嚿小牛肉嘅，即係圍到幾十蚊一嚿噶啦。
咁睇睇呢個質感啊，係非常之軟嘅，係已經燉到好入味嗰種啊。上面撒少少嘅杏仁片，色澤好靚嘅，咁樣紅紅地色，好有食欲㗎。試一試呢個啦，佢都係熱字上嚟㗎，一份就4個，好彩係雙數。我同小伙伴呢，就一人食2嚿就得啦，唔使打過。哇！但真係好大嚿肉啊！溫度好入味，但係外邊呢係煎到好脆啊！杏仁片呢有少少杏仁味，但係唔苦，非常之香，可以化解嗰個因為屬於係味道嚟講，屬於有少少似紅燒肉嗰種嘅，即係甜甜地口啊，肉香味嗰種。杏仁片呢啱好中和咗嗰個甜味啊，會覺得唔膩。佢係用慢煮嘅方式咧嚟煮呢個小牛肉嘅，所以入邊係非常之嫩嘅，但外邊呢係煎到好脆，而且係塗咗糖層嘅。嗰個甜度咧係啱啱好，但係個糖層可以令到佢嘅脆度更加明顯啊！真正咁做到咗咩叫外脆內嫩啊！肉質唔鮮牙唔老，啱啱好，而且好有牛肉味，係將煎牛肉做到巔峰水平㗎。佢呢個脆皮小牛肉咧真係好好味啊！佢調味咧好有技巧，仲放咗少少嘅黑胡椒㗎。喺甜嘅味道之中咧，仲有少少黑胡椒嗰種辣地嘅味道㗎，有層次，好味道啊，正啊！咁呢種牛肉咧就一定要用慢煮嘅方式先可以帶出咗佢嘅牛味，然之後令佢肉嘅口感咧保持到嫩嘅。唔好睇佢好似一梳梳咁樣，但係口感真係非常之嫩㗎。呢個係慢煮嘅特色啊，大家可以學習一下。係而家比較新穎嘅一種烹調手法。淮揚軟兜呢個咧係開國第一菜，因為咧就係攞黃鱔中間嗰節，而且佢咧拎起身時形似兜啊，所以咧就叫做軟兜啦。有好多古仔嘅，咁攪拌咗一下之後咧係好香嘅。旁邊鋪的是韭黃。好的，唔該。鋪嘅咧係韭黃，你睇睇呢個軟兜嘅質感啦，就係要黃鱔最精華嗰一段嘅咋。全部都係呢個長度到嘅啫。咁我咧就趁熱試一試呢個軟兜啊。首先係開國名菜，之後佢係趁熱食嘅，所以就唔好浪費咗佢嘅一番苦心啦。試一試呢個味道，好香，係聞到好香嘅蒜味同埋韭黃嘅味道㗎。軟滑彈牙，黃鱔非常之好味，好鮮甜，冇泥味㗎嚇。揀嘅黃鱔係好靚嘅，蒜味同埋韭黃味係明顯嘅，但係又唔會過分，係啱啱好嘅，係一個比較重口味嘅菜式，好啱配飯食嘅，或者係配其他主食一齊食嘅。因為如果齋食呢，嗰個蒜味啊，你會覺得有啲膩，有啲厭。但係如果配埋一齊食呢，你就會慢慢感受到佢層次㗎啦。其實係非常之好食嘅，亦都好襟食嘅。香公出品嘅呢個軟兜呢，我覺得係比江南做嘅差少少㗎。佢冇咁香，而且有少少嘅油膩感。再加上呢，嗰個口感線嗰個口感啊，有少少老啊，就少少咯。即係因為係高端餐廳啦嘛，咁啊梗係要雞蛋裡面挑下骨頭嘅。有對比嘅話，你哋先知究竟使呢個價錢要去邊間食先係最好嘅。韭黃軟兜空氣春卷係有做擺盤嘅軟兜，即係話入邊係放咗黃鱔嘅。非常之大嘅一個春卷啊，擺喺紅豆上面嘅，睇睇個樣先，下邊有啲油㗎，咁樣嘅，空氣感十足，金黃色嘅表面，炸到卜卜脆，睇到入邊嘅黃鱔嘅啦，一條條，非常之明顯，咁啊試一試味道啦，空氣感十足，好脆，而且呢個脆得嚟呢，回彈性係好好嘅。一咬落去係彈翻上嚟㗎，入邊餡料非常之飽滿嘅，外層好脆，配合入邊飽滿嘅餡料咧，好好食㗎，口感好豐富啊，唔油膩，我覺得好食嘅。入邊嘅餡料咧唔少㗎，一條條嘅黃鱔非常之彈牙，用韭黃調味，食到鱔肉嘅鮮味同埋韭黃嘅香味嘅，成個味道咧同外邊嘅脆層都好搭㗎，口感唔會油膩。最大問題咧係下邊好油啊！你睇下個油係真係多到會漏到一手都係嘅。呢一點喺呢個等級嘅餐廳唔應該出現咯。表面咧就可以係乾爽，但係真係我驚食到最後係會油㗎。蘆蒿獅子頭咁本身呢度常規提供嘅咧係頭水紫菜獅子頭，但係其實我見佢出名嘅咧唔係有特色嘅，係呢個蘆蒿獅子頭。綠色嘅呢啲咧就係蘆蒿啦，獅子頭就係呢個大大嘅肉球啦。
嚟到食淮揚菜，梗係要試試佢嘅獅子頭啦，係佢嘅特色菜。南京食咗唔少啦，今次係試試揚州嘅獅子頭。服務員呢係會主動提供呢個切獅子頭嘅服務嘅，但係我哋因為要拍影片就自己嚟啦，唔係佢服務唔周到，大家放心。先睇睇呢個半隻獅子頭，咁樣嘅入邊嘅肉呢係比較鬆軟嘅，好嫩嘅感覺，一路呢可以聞到蘆蒿湯水嘅味道㗎，好特別嘅一個味道。其他呢食咗先知啦，就咁睇嘅話係比較白色嘅。自己分一分，首先攞半隻嘅獅子頭，之後就滗少少湯汁，唔可以滗太多喎，因為我未試過呢個蘆蒿嘅味道啊嚇。唔知蘆蒿同茼蒿會唔會係 friend 嚟嘅呢？試一試呢個獅子頭，好嘢啊！肯定唔係 friend，佢冇嗰種奇怪味道㗎。好清甜嘅，就係一個蔬菜嘅味道，口感係非常之爽嘅。佢呢度做嘅獅子頭呢，確實係唔係好一樣喎。首先係呢個湯，呢個湯呢係另外熬嘅，寫得出係有雞肉嘅鮮味㗎。而江南做嘅呢就係豬肉湯，食嘅呢係豬肉嘅鮮味，兩個湯呢係唔一樣嘅。呢個湯會更加鮮一啲嘅，而且會濃味一啲。再講講呢個獅子頭啊，亦都係唔一樣嘅。呢個獅子頭勁咯，我覺得佢刀工呢係比江南做刀客嘅刀工仲要好㗎。佢嘅馬蹄呢係均勻咁樣切到好細粒，而且係均勻咁樣分佈喺呢個獅子頭入邊㗎。食落下口感呢係非常之均勻又脆，好正㗎，係完全可以提升到呢個瘦肉嘅味道㗎。而且外邊呢係夠晒軟粉嫩，所有要點佢都做到晒。呢個就係一個完美嘅獅子頭啦。但係呢個呢，佢係冇專注嗰個豬肉嘅鮮味㗎，所以如果你係想食獅子頭嘅口感，完美獅子頭嘅口感嘅話，就可以試一試香公嘅呢個獅子頭啦，口感係真係完美 perfect 嘅。但係如果你想真正咁試到獅子頭成個味道係點樣嘅話，可以試試江南做嗰個刀下嗰間餐廳啊，嗰個豬肉鮮味係好正，而且好純粹嘅，佢係專注翻嗰個鮮味。文思豆腐配黃橋燒餅，價格呢係好平嘅咋。因為係一人份嘅份量，文思豆腐呢就唔大嘅，就咁一盅仔，入邊有啲黑色嘅絲呢，嗰啲係發菜嚟㗎。不過呢間呢就好實際，佢唔會話同你講發菜寓意發財啊呢啲咁門面嘅嘢咯，就直接上菜就算啦，好實際嘅。睇睇香公嘅刀工點樣啦。咁呢個文思豆腐呢係有溫度嘅，熱熱地嘅，就咁一筆就睇到個手勢點樣㗎啦。有啲粗，有啲幼，雖然係全部都成絲嘅，而且係比較長絲嘅。但係比刀客嘅仲要差一成咯，刀客我都覺得係冇刀仙啊，冇刀聖坐鎮㗎啦。呢個直頭真係冇刀客坐鎮咯，就咁樣咯。湯汁呢係比較結嘅呢種狀態㗎。哇，好香嘅豆香味啊！試一試味道啦。做得唔錯，入口即化，冇明顯嗰種顆粒感㗎，非常之軟滑，好嫩好嫩，而且有好香濃嘅豆香味。仲有少少嘅瘦肉嘅味道啊！佢呢個湯呢係特登熬過，口感係濃稠得嚟呢，唔黐嘅，唔黏嘅，就好順滑咁樣，可以一次過碌到去喉嚨嗰度噶啦，好好食，非常之美味。價格唔貴嘅，就係一個咁樣嘅小甜點或者係特色菜式呢，好值得一試嘅。試一試佢嘅呢個黃橋燒餅啦，燒餅係鹹口嘅，口感非常之酥脆，真係好酥脆。首先佢上面嘅芝麻呢係好香嘅芝麻味道㗎，之後下邊嘅千層酥餅，哇真係酥到好誇張啊！可能因為仲有少少溫度啦，所以個酥呢真係好明顯，好好食啊！入邊嘅呢係肉鬆餡啊，仲有少少嘅葱，食落去呢係好香嘅。總體係鹹口㗎，同嗰個文思豆腐真係好搭啊！揚州炒飯，嚟到揚州點可以唔試一試佢嘅炒飯呢？聽就聽得多啦，食嘅話我真係第一次嚟揚州，而家先試。咁加咗好多好多好均勻嘅蛋絲啊、葱花，同埋有蘿蔔粒，仲有呢嘅粟米粒，仲有蝦仁啊，睇上就好吸引啊！睇下佢哋啲蛋絲咧分佈得好均勻、好靚嘅，一絲絲唔粗嘅。米夠彈牙，蛋香味明顯。紅蘿蔔好脆，而且紅蘿蔔味好好。做到中和嘅作用，蛋絲呢一絲絲嗰種口感呢，會有少少似肉鬆嗰種樣彈彈地嘅，但係又唔會尖牙嘅，幾香幾好。呢個揚州炒飯呢，佢係炒得香過江南做，而且呢，佢放咗少少嘅菇粒啊，所以味道呢係會有少少菇味嘅，會更加有層次。
佢炒得更加香，所以就會有一種明顯嘅鑊氣啊！中意食香口啲或者重口味少少嘅，可以試一試呢個揚州炒飯，應該可以令你更加滿意㗎。呢個炒飯咧雖然好，但係咧都比唔過南京江南做嗰個揚州炒飯啦。江南做炒飯嘅蛋絲咧係均勻分佈，而且係好多絲㗎，睇上去會更加咧食落去口感亦都係更加好㗎。呢間差啲啲咯，就係差啲啲咯。鹽水鵝係一個前菜，亦都係一個涼菜。咁本身咧，我對呢個鹽水鴨咧就已經有啲絕望㗎啦。大小姐姐咧好誠意咁樣，要我試一試佢哋嘅鹽水鵝啊！哇，好過南京嘅鹽水鴨好多㗎。咁睇睇呢個鹽水鵝啊，首先咧係冇咩皮下脂肪嘅，皮層係比較薄嘅。之後咧肉咧係比較多汁㗎。下邊咧係有一定量嘅高湯嘅，聞到香味嘅。鵝肉咧就比較深色，鴨肉咧就會比較淺色一啲。俾人嘅感覺咧係唔一樣㗎，試試味道啦，希望可以挽救下呢個鹽水系列嘅印象咧，非常之唔一樣。其實呢個鹽水系列咧食落去會有少少似臘鴨啊或者臘鵝嗰種感覺，佢哋嘅肉質咧係嗰種醃過嗰種感覺咧，會有少少緊實感嘅，但係唔係話真係好緊實，佢冇風乾，所以佢係唔會好緊實，佢都係嫩嘅多汁嘅。但係佢就會有嗰種醃製嘅味道喺度咯，嗰個鹽水味咯，幾香嘅。咁呢個鵝咧係冇鵝鬆味嘅，就係鵝香味，都唔錯。但係我覺得對比於鹽水鴨嚟講咧，佢反而顯得更加冇特色。鹽水鴨起碼個口感咧係非常之嫩滑，俾你起碼會覺得有個特色喺度啊。而鹽水鵝咧個肉就係有少少實淨嘅，似一個正餐嘅餸，同平時食嘅滷味拼盤啊或者嗰類型嘅差唔多咯。不過佢呢度嘅鹽水味係幾香下嘅，就係調味唔差，但係肉感嘅話就咁咯，試過啦 ，OK。鹽水鵝嘅白滷水咧唔錯，都幾香下，但係始終都係太過鹹啦。逢係鹽水系嘅呢個滷水咧都太過鹹啦，冇白天鵝肉糖春暖嗰個白滷水嗰種清香㗎，就係偏鹹嘅白滷水再出色都俾佢掩蓋晒啦。飯後水果，發覺喺呢邊食嘢，全部都會有飯後水果贈送㗎。分別咧就係冬棗同埋呢個蜜瓜。先試咗呢個蜜瓜，我中意佢呢個切法喎，完全唔保留嗰個瓜皮部位啊，肯定好軟滑，好甜。果然好軟滑，好甜啊！試一試冬棗，咦，佢仲切咗個丁添喎，真係好好。夠爽豆甜，就係棗嘅味道，好香啊！呢份水果係幾間之中最好食嘅。食飽飽就埋單啦，一共咧係食咗524蚊嘢嘅，仲有一個9.9嘅獅頭咧係另外俾咗錢㗎啦，因為係會員福利嚟㗎。最後咧係用咗個95折嘅代金券嘅5張，最後實付咧係499蚊，加埋嗰9.9之後就508蚊啦，食到好飽啊！今次嘅行程咧係南京同揚州，咁呢個淮揚菜嘅高端餐廳咧就幫大家試咗3間㗎啦。3間之中咧，我覺得最值得推薦嘅係南京嘅江南造餐廳啊！出品咧係非常之專注翻嗰樣食物本身嘅味道㗎，好似佢嘅獅子頭啊，就係好正好香嘅豬肉嘅味道，非常之純粹。而佢軟兜咧都好值得稱讚嘅，因為佢係有好香濃、好鮮嘅鱔嘅香味㗎，而且佢用熱油淋㗎，所以咧係由頭食到尾都係熱㗎，呢點做得真係好好啊！而且咧，佢嘅鱔肉係由頭到尾都好軟好嫩嘅。江南造嘅軟兜咧就真係做得完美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最值得推薦嘅係江南造啊。咁佢咧仲有一間更加高端一啲嘅餐廳嘅，叫江南造雲府啊。下次再嚟南京就拍俾大家睇啊！記得留意我影片喎。咁如果你係想食松子魚嘅話咧，就可以揀梅縣啦。佢松子魚真係好好味，係我食過最好味嘅松子魚。我願意為咗呢條松子魚重新去幫襯佢一次嘅。不過就淨係會點呢條松子魚同埋攞4碗免費嘅白飯咯。食完呢我就埋單走人㗎啦。佢都冇其他菜式值得我留戀啦。而如果係想食脆皮小牛肉或者係嗰個空氣春卷嘅話咧，就可以揀揚州嘅呢個香格里拉香宮啦。出品係好好嘅，非常之美味。不過呢兩樣好似唔係淮揚菜咯，咁特登過嚟食有啲奇怪咯。香宮嘅揚州炒飯都係好味嘅，都可以一齊試埋㗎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嘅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